好，嚟到紫翠花園一個高層嘅單位啊，咁咧就你見到紫翠花園嗰啲單位，一般嚟講，因為佢窗多啊，都好光猛嘅。咁我哋先嚟左手邊有條走廊，咁我呢度可以擺鞋櫃啦。咁咧你開到門咧，其實爭少少就頂，所以你個鞋櫃都唔能夠擺做到咁闊嘅，唔能夠做到咁深嘅。咁入到嚟廚房，咁你見到呢個咧就係吉咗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個洗衣機位嚟嘅。咁有兩個爐頭啦 ，TGC 嘅抽油煙機，咁就呢度做咗收納嘅櫥櫃㗎啦，咁都好夠用嘅。咁呢度咧佢揸埲牆咧，就再做翻個櫥櫃喺度，咁收納空間係好夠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單位其實你平時買嗰啲大嘅單位咧，都未必有呢一個收納空間。咁你見到 L 型嘅備餐區啦，咁呢個已經做好雲石㗎啦。咁佢全屋咧裝修過嚟嘅，裝修咗唔係好耐。咁你見到嗰啲都係地磚啦，咁都係偏係向新淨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度可以做翻個飯台啦。咁呢度有眼燈，咁你直照咧就食飯就好光猛啦。咁另外呢度有個廳啦，咁佢其實之前有個控嗰度，見到梳化都係擺呢度。咁咧電視就擺喺度咯。咁就冷氣機咧就喺呢個位置嘅，唯一就唔係咁好，因為你坐喺度咧，可能有少少直吹嘅感覺啊。咁可能對健康啊都唔係話咁好，所以啲冷氣機位咧就有啲商榷嘅餘地啊。咁但係其實你採光都好足夠。咁我喺窗出邊嘅位置咧，呢度咧就係望出去就係妙法寺啦。咁呢度就係富泰啦、Novoland 啦咁樣，其實都望到。樓下就係停車場。咁樓下將來會起其他嘢咧，未知啊。咁但係就呢度出去咧就係中屋村啦。中屋村輕鐵站就係天橋嗰邊啊，就係天橋嗰度啦。咁就出入都係呢個係村口嚟嘅，咁所以出入都係方便嘅。咁我哋而家轉入嚟呢個走廊嘅位置啦。咁呢個走廊咧入嚟右手邊呢間咧就係書房或者客房咯。咁呢個有個好大嘅衣櫃啦，咁都係收納空間好足夠。咁啊，如果你擺床就可以咁樣擺啦，打橫擺貼住窗台又得。咁啊，打呢邊擺亦都得嘅。咁啊，呢度有排電掣啦，咁啊書台啊可以擺到咯。咁就平時睇書坐喺度咧，有啲陽光射過嚟咧，咁都好夠光，好舒服嘅。咁我哋過到嚟浴室呢邊啦，浴室呢邊咧空間亦都好大，我數一次俾大家睇。一入到嚟咧，咁就見到有浴缸啦、名廁啦，咁好大。咁呢邊咧亦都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位置咧就四四方方啦。咁呢度有個窗台，咁呢邊有隻對流窗嘅。咁呢度咧就安咗分體式冷氣機啦。咁呢度都有隻窗嘅。咁佢呢度我諗佢原本可能係一個冷氣機位嚟嘅。咁咧就床可以咁樣打直擺啦。櫃啊台啊可以擺喺邊啦。佢呢度咧每個牆都有 socket 嘅啦，已經有插蘇度啦。咁所以你擺邊面咧，啲電器都可以將就得到。咁呢度嗰個管理費咧就係1600蚊連埋車位嘅。咁你呢個單位啦510尺就實用面積，咁你買起上嚟咧就連埋車位咧。咁如果有車嘅時候咧，就嘅朋友咧就好方便啦出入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到呢度啦。我叫真高啦，咁真高港房。咁你揾資料就揾翻下邊嘅連結就揾到我啦。好，今日就介紹就到呢度 ，thank you 各位。